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家常小菜蟹肉扒冬瓜，清清地咧幾好食嘅。即刻開始。一開始咧，我哋要煲少少熱水，因為咧我哋要將嗰個葱咧個葱段啊嚇，我哋要煮一煮佢嘅。OK， 咁你去煲咗個水先，跟住咧我哋可以處理個冬瓜啦。咁啊呢個咧喺街市度買嘅冬瓜啦，咁我哋首先咧要去咗皮先。咁咧就真係好似有陣時切西瓜咁啦，即係咧見唔見到喺呢度啊？見到啦。咁但係如果你唔係好夠力，跟住把刀又唔係好利嘅話咧，就千祈唔好似我咁切啦。寧願慢慢咧批佢，好成塊唔要，好啦，跟住咧揾個羹刮咗呢啲嘢出嚟先，好，呢啲又拎走啦。好，咁跟住咧，我哋就要將嗰個冬瓜咧就要切片啊嘛。嗱，最簡單嘅方法咧就係咁樣啦。嗱，又唔好太過薄啦嚇，半寸到啦，順住咁樣逐片逐片嚟。哇！咁樣突然間喺屋企食冇乜所謂啦，呢嚿係嘛？OK， 好，打開佢先。照啲冬瓜後咧，嗰啲熱水咧煲滾咗啦，我哋處理下嗰啲葱先。好啦，煲滾水，咁跟住咧，我哋有啲葱啦，成棵咁樣啊，其實好簡單嘅啫。我哋咧將佢浸一浸個熱水，我哋目的咧其實咧就係想浸腍嗰啲葱，但係又唔使太耐，腍腍地就 OK 噶啦。揾翻頭先個羹先，好。大概30秒到咧，我哋咧就 OK 啦啲葱，咁可以熄咗個火，將呢一煲嘢咧倒走晒啲水先。葱，boom， 呢個煲一陣要再用嘅嚇。好啦，咁嗰啲葱我哋點解要咁樣浸腍咗佢咧？目的咧就係因為我哋想將嗰啲葱咧就綁埋一紮啊！哇，仲熱熱地喎真係。喂，好啦，綁埋佢咯。我哋咧其實童軍結就冇嘅。唔需要啦，就咁輕輕綁埋一紮。雖然呢一個好似唔係好靚，唉，塞翻佢先，斷埋咁好啲啦，紮埋咗佢啦。嗱，其實紮埋之後咧，我哋會放落個湯度煮㗎。咁啊，但係紮埋嘅原因咧，就因為如果你切斷啊或者係散開佢之後咧，我哋咧就好難攞翻走啲葱啦，因為好麻煩，會黐住好多嘢。咁於是乎咧，我哋就紮埋一紮咁樣咧，就會方便好多啦。咁啊，當然你覺得唔係喎，我覺得咧逐條挑出嚟咧仲方便啊咁樣，up to 你啦嚇。OK， 咁我哋繼續做㗎咯喎。好啦，咁我哋用翻頭先嗰個煲啦，燒熱咗之後咧，我哋就落少少油啊，跟住咧我哋就爆香啲薑片啊。咁我哋咧可以用呢一個中火啦，可以爆一爆香佢先。反啊你，反！好啦，聞到啲薑味之後咧，我哋可以放啲蒜頭啦。跟住咧，我成日用嘅方法咧就係將嗰啲油咧積咗喺一邊先，然後咧就閂一個細啲嘅火，咁啊等嗰啲蒜頭咧可以爆香啲，咁啊又唔使用咁大火嘅，咁樣咧個蒜頭有少少似即係炸緊嘅 feel 嘅，咁啊香好多啦。好啦，咁你見到咧嗰啲蒜頭咧有啲啡色之後咧，咁就 OK 噶啦。跟住開翻呢一個中火啦，然後放你個葱，輕輕俾佢爆一爆。跟住咧，我哋今次咧就落呢一個豬骨湯。頭先個量杯裝唔晒啊！咁就得啦。好，咁我哋咧煲滾咗嗰啲湯之後咧，我哋就要用細火咧再煮多佢大概咧5分鐘先 ，OK？ 咁啊等嗰啲葱啊、薑啊、蒜啊嗰啲味咧入一入嗰個湯嗰度 ，OK？ 好啦，咁我用慢火咧，亦都咧煮咗5分鐘咯噃。咁跟住咧，我哋落少少調味啦，我哋要落鹽啦。咁啊，但係咧小心啲喎，喺一個熱嘅液體當中落鹽咧，係會突然間起泡㗎。咁啊，於是乎咧，我哋咧落啲咁多先。跟住咧就可以落埋佢啦。咁因為咧頭先我用呢一個細火去熬一熬佢啦，咁所以佢都唔係太過滾。跟住咧落糖咯喎。嗱，基本上咧我哋呢一個咧就已經係我哋一陣咧扒呢一個冬瓜嗰個湯底嚟㗎啦。OK， 即係個汁個底嚟㗎啦。咁於是乎咧個味道咧係會濃啲嘅。好啦，跟住你就可以開翻一個中火咯喎。事關咧，我哋要煮下啲冬瓜啦。
咁而家咧，我哋可以將嗰啲冬瓜放落去先。咦？點解跌咗喺嗰度？有一嚿我睇唔到嘅，幾時跌㗎？完全唔知。關咧，我哋要真係完全唔知喎！死啦我！大劑啊大劑啊！不過好彩係跌冬瓜，唔係跌錢啫。如果跌錢都係咁樣嘅話咧，我真係肯定俾人鬧啊！即係自己都未怪自己喎，係要俾人鬧嘅先喎。跌錢你啊！跟住下一句跌落我度啊嘛，咁樣大家估唔估到會鬧我嗰個係邊個？梗係唔係我老婆啦！好，而家咧我哋可以將嗰啲冬瓜咧擺翻好少少啦。OK， 嗱，基本上咧我哋而家可以冚翻個蓋，煲滾翻佢。咁啊，一煲滾咗之後咧，我哋唔好打開個蓋，熄火，然後就俾個冬瓜喺度浸一陣。浸幾耐咧？我哋浸大概10至到15分鐘，唔好太耐，因為咧唔想個冬瓜太熟㗎嚇。浸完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咧繼續咧去煮嗰個汁同埋搞嗰個蟹肉㗎咯噃。好啦，咁我咧就焗咗佢咧12分鐘嘅，打開嚟望望先。哇，正啦，好香啊！咁我哋而家咧首先咧就攞咗啲葱出嚟先。嗱，幾易攞而家係咪？跟住咧，我哋預備一個筲箕，然後咧撈嗰啲冬瓜喺個筲箕度，撈晒之後咧，撈埋嗰啲薑啊、蒜頭出嚟。誒，仲有一塊啊！喂，今日做咩啊？係咁漏一塊冬瓜喎。好，呢啲啦，全部都唔要噶啦，撈埋出嚟。好，跟住咧，我哋就將嗰個湯咧，再隔一隔，倒落嗰個兜度啦。好，搞掂。然後咧就攞一個上菜嘅碟啦，將你啲冬瓜片咧放你自己中意嘅 pattern 圖案啦嚇。咁然後咧就放喺度，保鮮紙包住佢。OK， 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做嗰個汁啦噃。好啦，咁我哋咧煮個汁咧就用個鑊啦，咁啊方便啲，咁啊開個抽氣扇先。咁你可能話：哇，啲蟹肉點解最尾先搞？你唔使又煮蒸烚烚啊，咁跟住再拆嗰啲咩咁樣？唔使嘅，事關咧我買罐頭蟹肉，有啲咧喺印尼嚟嗰啲好大罐嘅罐頭蟹肉咧，咁我喺九龍城咧就見到嘅。咁於是乎咧就買，咁我以前咧都係用嗰啲蟹肉噶啦。咁你都中意嘅話咧，自己揾下啦。好，而家咧我哋燒紅咗個鑊啦，跟住咧我哋就落啲油啦，跟住咧我哋就爆一爆啲蟹肉先。留意咧，千祈唔好爆得太乾啊嚇。跟住少少白胡椒粉。哎呦，嗱，其實用幾多蟹肉咧就 up to 你嘅啫。你中意哇喺地氈咁樣冚住啲冬瓜嘅話咧都冇問題嘅。咁啊，但係梗係要俾人睇下啲冬瓜㗎啦咁樣。好，差唔多咯喎，跟住咧。我哋就攞翻頭先嗰個湯啦，唔需要倒晒啊！咁你可能話：喂，剩翻嗰啲湯點啊？淥麵咯嚇，用嚟烚下菜都 OK 㗎，因為咧好好味呢個湯。OK， 咁而家咧我哋就煮滾佢咯噃。等佢滾嘅時候，嗱，我咧就已經排好晒我嘅冬瓜片啦，咁啊用保鮮紙包住佢，咁樣佢咧就會可以保溫少少啦。咁啊當然你嗰個汁爬上去嘅時候咧，又會整翻熱嗰個冬瓜啦，咁所以係 OK 嘅。好啦，煮滾咗啦噃，跟住咧我哋要落個芡啦。咁啊呢一個咧係一個生粉芡嚟嘅，咁啊放得耐少少，咁啊要攪翻勻佢啦。哎呦，哇！一定要勻勻啊！如果唔係咧，你個芡就會好差噶啦。好啦，嗱，唔係落晒佢，不過咧落少少先。好，等佢煮一陣。好，再落多少少啦。好，又煮多陣，咁啊結啦，見到佢。嗱，呢個你又唔心急得嘅。咁啊煮到佢一陣咧，你會見到咧，佢嗰個結度咧有少少咧似酒樓翅咧去飲嗰陣時嗰啲翅咧嗰種大薄少少嘅質地差唔多啦。我落埋呢啲啦。咁咧，哇，正啦 ，perfect 啦！千祈唔好煮太耐 ，OK？ 跟住咧，禮手成個碟咧就倒落嗰個冬瓜嗰度啦。好。我而家即刻嚟做啊嚇！好嚟啦！哇！轉頭搞翻靚啲影幅相先，但係其實食得噶咯噃。
食得啦！哇，好開心！嗱，我咧仲落咗一啲咧蝦子喺上面嘅，咁樣咧嗰個味道咧就更加有鮮味啦。OK， 好，哇，即刻嚟啦！跟住咧整啲汁啊，因為咧有多啲汁咧可以又撈下飯啦，啊，又好食嘅真係，very good， 啱好。個冬瓜咧又唔係太腍到爛嗰隻，而係咧你啱咬落去咧，就喺個嘴入邊咧散咗啦，正，真係好好食。你都記住要試下，簡單一個家常餸同埋咁樣嘅排頭咧，你攞到出去台上面咧，你啲屋企人咧都應該話哇咁樣噶啦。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好陣間 like 埋啦。多謝你，繼續爬多件先。